Action！好，玩具 TV 原形畢露啊！咁呢一集咧就真係呢個都係好新嘅 flow type 啦。咁呢個階段其實就係 DID 嘅產品啦。咁啊 LAPD SWAT 咁啊專登今次搶嚟兩位業內嘅年青才俊啊，唔係金融才俊就嚟啦。個就係呢個好明顯就係 SPK Captain SPK 新蒲崗隊長啊家。呢位就係又係業內嗰個退休而家就自由身嗬。係啊，小優。係小優咁啊 Jocko 啦，都係做過啲即係我哋 collectible 玩具嘅設計師啦。咁啊專登嚟講講呢個老牌子 DID 啦。今次佢出咗呢隻 LAPD SWAT。嗱咁我俾你哋講多啲啦，即係講下，因為其實就佢分兩個 version 嘅。不如問下 Jocko 先，因為 Jocko 頭先玩咗好多，同埋擺晒 pose。咁疑似一位電影上嘅英雄啦。咁有佢前半段造型喺戲入邊前半段，同埋喺戲入邊最重頭嗰幕戲入邊嘅造型都有嘅。其實呢嗰啲配件咧，覺得其實係做成點啊？配件又係數量多，因為之前都有玩過 DID 嘅啲兵人咧，每次上武器都嘥我不少時間，都起碼個幾鐘嘅要。咁佢應該有嘅都有㗎，但係我想知佢仲有冇再多啲配件？係因為而家係 prototype 嚟㗎嘛。係啦，咁如果我理解咧，其實呢個真係 prototype 嚟，咁所以咧就配件係咪一個完整版本咧就唔知，但係我哋見到其實盡量都將佢所有嘅 parts 咧擺晒出嚟㗎啦。咁咧就應該掛晒上個身度啦嚇。咁就所以我估應該一樣嘅，但係至於佢兩個 version 點樣安排咧，係咪兩個頭雕都唔同做法咧？呢個就未知嘅。但係就應該冇記錯，應該就係呢個咧就配架車嘅即係個瞓喺度架車啦。呢個就 LAPD SWAT 嘅造型啦，呢個變裝造型咯。咁就理解就係其實佢所有嗰啲 parts 咧，其實呢次都係用翻好仔細，即係攝影師影嗰陣都成日同我千叮萬囑啲嘢好易跌出嚟，因為太細粒啦。好多 pouch 啊！係啊，嗰啲其實頭先玩過晒你啲 pouch。係啊，玩過晒。講下兩個嘅，我見到有啲咩特別位先。介唔介意問個問題？我想問佢咁樣賣係一套兩隻，定還是係孖裝定係獨獨立出嘅？呢個我都未知，呢個真係未知，因為而家都仲係喺佢哋即係原型嘅 flow type 嘅攝影階段啊。但係就已知咧就係兩個 version，因為如果咁大套咧，咁應該如果而家呢個市場嗰個趨向就比較貴啲嘅，係啦。咁所以可能佢都係分開兩個 version嚟出咯。佢一般咧呢咁樣，可能佢咁樣一 set 啦，係圍翻大概咩價錢？因為其實我發覺佢啲配件好勁。係啊。架車仔係合金。係啊，架車成架合金㗎。我就喺度諗，因為佢呢啲咁樣嗰啲 EVA 嗰啲咧，全部都就咁黐上去啊，或者係你見到佢呢啲配件好勁，因為佢有啲咧。其實佢穿越咗個物料限制，一般咧可能佢呢度有個鉗咧，佢有個鉗後邊佢有個位嗰啲即係真嗰啲鉗後邊咪有個彈弓嘅，佢嗰個彈弓係啤出嚟嘅喎，但係佢啤出嚟咧平均我諗應該係講緊40C 50C 左右嘅料位嚟嘅，所以我就喺度諗緊呢啲係佢係用啲咩嚟啤啊？咁就比較少見啲。係啊。咁其實呢間公司 DID 去做開咧，嗰啲合金件咧都係好精細嘅，好多時係佢哋用一啲沖壓模啦，就即係唔係我哋叫嗰啲 die cast 壓住模做，咁係即係手工打出嚟嘅，咁所以就可以做得比較精細啲嘅。即係你手工嘅部分多啦。咁譬如而家呢架車你敲落去框框聲，其實你都知道佢係即係用我哋叫或者生鐵咁去揼出嚟啦。咁當然生鐵嘅效果一個唔好處就係生鐵會生鏽，同埋會有金屬疲勞嘅情況啦。咁呢所以咧，你再拗嚟拗去可能就係爛嘅。咁 die cast 咧，你就壓住金屬就未必可以係屈頭啦，就好硬嘅。所以頭先阿嘉提出嗰個問題咧，就都係好好嘅，即係因為果然係，因為即係咦係點？佢當中最犀利即係呢個鉗，但係呢個唔合金嘅喎。但係佢真係好犀利，佢後邊呢條咧我 get 唔到嘅。佢就有所有細節，就未有嗰個功能。但係佢後邊嗰條咧，係正常嚟講係好難，即係啤嘅話係好難走水。應該唔係啤㗎啦，應該唔係啤。呢個好犀利啊！即係喺現階段睇版嚟講，佢好多 parts 我欣賞呢一隻，一來就我幾喜歡呢疑似呢套戲嘅電影造型啦。咁好小心係我要拿捏得好好啊！你知唔知講呢啲嘢？個面相我係滿意嘅。
咁希望大個出到嚟都係咯有夠。因為似得非常之似，個樣都好疑似，係非常之同埋佢例如佢都好反映翻嗰套電影啊上映嗰個時期啲一般人嘅或者係啲外國紀律部隊嘅有啲咩標準裝備，我哋睇下先。有冇得撈嘅 call 機啦，佢係仲有 call 機㗎嗰個年代，警章啦，警章都係係啊，警章啦。嗱呢條電線唔係㗎，其實係電線係呢個係好神秘嘅，係一個唔係我抽翻佢出嚟先我極力模擬翻呢個正啊呢個正嗰一場戲入邊佢做嗰樣嘢。仲有隻某牌子嘅錶啊，疑似某牌子嘅係啊，錶。因為DID 啲件幾特別嘅，因為我試過其他唔同嗰啲兵人廠出嘅配件，譬如話手錶嚟計咧，DID真係用金屬嘅。嗱，可以影個其他啲係遮㗎嘛，背脊都俾足㗎。係啊。仲有呢個對便服，呢個便服版我叫佢對鞋咧，就係唔係成隻啤出嚟㗎，係用一個即係真係做鞋方式做出嚟。你見啲扣都係跟翻啲 D 扣㗎嘛，係啊，做翻出嚟嘅。但係我覺得好似有着有唔着咯，個鞋型就比較係會稍微腫少少嘅，因為始終嗰個物料快咗咯。係咁個好處啦，你用膠嗰啲有啲鞋卡油唔中意膠啊咁樣啦。咁仲有咧提一提呢一個版本咧，隻手係包膠手嚟嘅，即係你手如果着短袖衫係會見到就冇關節啦，有個位一定要提嘅，邊度？曾經喺某套電影上映期間咧，係掀起咗一個熱潮嘅，就係呢個膠錶熱潮。隻膠錶係啦，某隻就係疑似某牌子，就係因為之震撼啊！炒起咗，之震撼嘅炒震撼我。之震撼嘅 DW6600啊，我冇記錯。哇！咁熟嘅你哋。咁我啱睇到咧，原來佢嗰件 jacket 呢個唔係應該叫 jacket，龜殼戰術背心啦。佢即係都有疑似嗰出戲個疑似男主角個疑似個姓氏喺上面嘅。係啊！哇！所以都疑似都係啦，疑似好疑似嘅真係。阿 Jack 啊嘛。阿 Jack 佢係姓翻 Chapman，佢寫翻 Chapman。不過即係稍微有少少即係就美中不足嘅地方。我發覺佢手臂咧，即係可能佢係比較新款包膠手，佢上邊就未係好有嗰啲飛槍嗰啲肌肉紋啊，嗰啲即係冇話佢特登打翻，可能之後佢會加嘅，即係始終呢個都係版納嘅大概啦。咁或者佢睇完之後，都會再加，咁更加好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呢啲件咧，我懷疑因為佢做都仲係版啊，所以佢呢啲應該都係 PU 未係合金啊。可能到其時佢呢啲全部件應該會做翻合金，未知會好啲咯，我覺得會。佢哋習慣會做合金嘅，咁但係而家呢個 moment 我都真係啦，答唔到你啊。因為佢如果有重量，佢聚住喺啲袋度，一來唔會咁易跌，二來就即係冇話縮降開咯。如果你啲嘢太輕，咁有啲合金聚住睇落去係個感覺會舒服啲咯。跟翻佢嘅公司一貫作風，就應該都好放膽去做合金。係冇包袱。你哋講下嗰隻啊？呢個就係喺套戲入邊嘅前半段造型，即係交代翻佢本身喺呢個升降機個升降機係啦，APD SWAT 啦，咁呢個就係啦。佢出場嗰時就係呢一個造型嚟嘅。係啦，咁啊留意下，所以即係呢個造型咧都係90年代嗰啲即係當時 SWAT 嗰啲裝備，同而家嘅有少少唔同嘅。但係佢套衫，我覺得佢條褲都今次做得嘅叫做貼，即係比較 fit。係啦。佢之前有啲係過分脹啊，褲頭嗰啲位係過分鬆㗎嘛。如果你中意嘅話咧，就呢啲即係譬如中意玩Kelvin 頭盔啊，中意呢啲 Goggle 嗰啲咧，就呢度就喺翻晒度，因為現時嗰啲頭盔就轉咗㗎啦。佢對鞋都跟得幾足啊！對鞋都係用同樣嘅做法啦，就係用即係部件咁去車嘅，就唔係啤件嚟嘅嚇。咁啲 pouch 咧，嗰啲叫做 ammo pouch 咧，嗰條子彈夾嘅袋咧，全部都係每一個都可以開到嘅，全部有魔術貼啦，咁亦都可以插翻晒啲子彈夾落去啦。Walkie-talkie 啊，係啊 ，walkie-talkie 啊，係啊。另外就有見到嗰支 MP5 啦，我哋個年代啲朋友就好中意玩 MP5，因為嗰個年代就飛虎隊嘅年代咧。就呢支就好典型嘅 MP5 啦，咁而家應該就比較少啲。機場特警啦變咗。係嘛？我唔知咯，如果都少啲人用咯。佢幾特別嘅，我幾中意佢件戰術背心啦，因為真實嗰啲戰術背心咧就唔係咁樣用魔術貼黐嘅，因為佢唔係玩緊 Running Man 嘛，唔會一嘢撕甩嚟嘅，佢真係要用啲拍鈕仔嘅。咁其實掹起咗呢一陣面頭，你會見到真係有啲拍鈕嘅。係啦，佢雖然佢係靠魔術貼，但係佢加翻啲拍鈕落去，
模擬翻去真實個戰術背心，啲 pose 點樣拍上去嘅，佢就全靠嗰啲。咁呢間廠喺部分呢啲細節上有面佢都考究㗎好用心過嘅，因為其實你即係可能而家買咧去做戰術背心咧，你話即係可能例如我自己做，我都曾經做過呢啲，我反而係冇留意到佢係用拍，因為即係我本身冇玩軍事。真實唔會係因為魔術貼個好處係靠得實，但係咧如是者你經過幾次之後啊，黐咗啲衣物纖維啊、塵又剩，佢就黐唔到。所以佢都做啲有重量咁樣啲彈夾佢留意得好細嘅，即係可能做翻呢 part。佢盡量去還原翻真實咯。咁鞋嗰度其實真係我幾欣賞嘅。做得呢對又好似佢跟翻足兩個料，佢唔係嗰啲狗牙底嚟嘅。一般啲兵人係唔係俾對 boot 你都係狗牙底。即係佢有再做過一個特即係佢似翻而家係打 war game 啊，有啲人中意買嗰啲 Magnum 嗰啲 boot 啊，係咪叫 Magnum？我冇記錯，類似嗰啲型嘅。咁佢都係上線嘅喎，隻鞋唔係話啤出嚟個鞋帶真係上嘅。係啊係啊。有啲中意玩傳統玩軍事嘅，即係12寸 fans 就中意呢種佈局咯。即係布就布，金屬就金屬，木就木咁去處理嗰個效果咯。同埋享受砌嗰個過程㗎嘛，中意兵人嗰啲。係啊係啊，如果新手嚟講咧，呢啲對佢嚟講有少少難度，因為佢可能唔知嗰個鉗啊，或者唔知嗰個實。雖然冇話呢個插得啱啊，但係即係嗰啲嘢唔知插喺邊嘅，其實好多都唔知嘅。會。不過應該你可以諗到嘅，譬如呢啲係手槍 pouch 啦，前面嗰啲應該係機槍個 pouch 啦。咁呢啲應該都諗到嘅，後邊 walkie talkie 啦。咁冇錯，實際上 final product 咧，即係最終成品係有幾多個頭雕啊，係點樣分配咧？而家都仲未知嘅，但係就俾少神秘感大家啦。咁應該如無意外都係分兩個造型出嘅，係啦。咁仲有呢架車啦，呢架車想講講啊！呢架車咧，成架都係金屬嚟嘅喎。呢個真係哐哐聲。佢又有埋個鎖啦，鎖啦，有埋個 brake 啦，咁睇唔到你哋。哦，呢個 lock 掣翻出嚟，呢度咧有個 lock 掣，佢係可以喐嘅。咁由佢啲胎都係做翻橡膠料喎。係啊。個拎，跟住個拎應該係鋁嚟嘅。個拎而家應該係。因為我見到你攞咗有啲紋啊，應該係鋁嚟嘅。呢應該係鋁嚟嘅。即近呢半年係得隻英雄本色 Mark 哥係會跟價嗰啲金屬車俾佢。因為都幾貴嘅，其實你冇話呢啲車都價錢都唔平嘅，所以一般即係同埋呢個尺寸咧，嗱你做到合金，佢嗰個重量有翻咁上下，其實你到時去到運輸啊，都係一個好大。個帽你其實想像下個帽扣咗呢度，再外加嗰度有幾大幾大？係啊，所以其實呢啲都好有心思，即係好有心去做呢啲先會加咁樣配件，因為其實而家咧普遍大家即係做12寸，好少話做啲比較巨型嘅場景配件去跟，所以盡量都用翻啲重複嘅嘢嚟翻用嘅。會嘅，會比較多啲嘅。不過我中意佢用金屬嘅好處就係，因為佢嗰啲油咧真係天然剝落嘅話咧，個感覺係似好多嘅。等佢過多幾年開始有啲生鏽啊，啲就有天然舊花。即係俾啲小朋友拎落街碌幾嘢拎翻嚟搞掂咗啲舊花。你攞螺絲批坑兩坑，其實啲油都可以甩㗎啦。係啊。咁呢次咧，即係我哋都多謝兩位啦，幫我哋介紹呢隻咧。其實有冇啲咩意見可以俾翻廠家？有，我講先啦。鞋啦，鞋呢度其實個造型係簡單咗，雖然佢嘢用晒 D 扣同埋真係車上去。咁我覺得如果譬如話車多兩行線喺度，即係模仿翻啲皮頭皮啊嗰啲位，感覺會 detail 好多咯。咁其次手錶咯。係啊，手錶比我想象中係皮帶扣，即係個手錶帶扣係大咗。我個人嚟講就即係始終我都係希望睇到呢間即係 DID 嘅廠咧，我好希望睇到嗰啲合金嘅配件啊，即係希望到時呢啲大部分啲小工具啊、配件啊都會做翻即係合金啊，即係做翻一貫風格嘅嘢咯。咁其實啲鞋咧，即係可能會見到鞋頭比較扁啲，即係或者可能佢到時咧啤翻塞翻個鞋頭，即係可能佢啤呢個底嗰陣時，前面留咗紙口，入邊再托翻一浸料，托翻佢嗰個鞋頭會脹翻啲，咁即係整體會靚啲。因為有啲廠咧，我見到啲冰人廠咧，佢哋真係佢鞋入邊咧有個架腳板，你直接拍落嚟得，所以個鞋型咧係好鞏固。
同埋就即係個手臂希望就到時會做翻啲飛槍啊，同埋啲筋啊，係啦或者有少少青筋啊，或者血管咁。係加翻少少嗰類嘅上色啊，咁會更加好。因為包膠 body 真係會好影響晒成隻嘢嘅，就算個頭幾靚咯，個 body 出咗問題就成隻嘢真係差晒咯。咁啊，希望到時大貨我哋會再到時有機會再爆玩具啦，咁就睇下佢到底進步到係咩。係啊，同埋啲手 join 提一提啲廠方，唔該你哋咧。手掌同 body 固之前要夾色咧，入邊粒波裝都夾埋啦。哦，係啊，因為好明顯嘅，如果嗰啲位你唔跟翻齊啲色，講拜拜啊！非常好嘅，好，我都冇乜嘢補充啦嚇，咁再見啦。好，好，拜拜。